要同佢單有挑先打得機啊。唔係啊，咁你都可以唔單嘅。我叫你同我切磋下啫，我拜晒你切，你又唔切，咁佢哋都唔識同你玩嘅啦。唔同你唔同隻狗玩。即係留喺呢個隊打機，要同佢切磋咗先可以打機。我第一次聽喎。咁你叫阿邊個出嚟啊？你叫阿兔兔出嚟同我打單挑啦。你係叫輪才啊？你話要打贏咗切咗講啊？你打贏咗我先啦。唔好意思，你打唔贏鳩血你就唔好揾我。混血嗰啲有幾難打啊？喂，我叫混血上先啊！叫混血上先啊！叫埋混血啊！你想同混血打同阿小 B 打？打一個啊？同邊個打？小老 B 成日識得露個 B 出嚟。喂，人哋叫唔係啊，喂地獄！如果你想保你阿涼茶，我建議你唔好咁多爹啊！你應該知道今朝，你應該知道你條僆搞咗啲咩嘢出嚟㗎嗬？你應該知道，如果一旦搞咧，你以後冇咗個朋友同你打，啲咪冇嘢㗎，係咪先？之前啱啱先搞咩嚟？阿涼茶今朝搞咩嚟？唔係啊，你講咁耐又你知唔知點解佢要道歉啊？道咩歉啊？你知喂，之神條有失憶㗎喎。調咗聲上啊嘛，聲上啊嘛，調咗聲上啊嘛。唔關聲上字喎，佢有份搞唔知乜，同埋所以基本上，如果你想保你啲人，我建議你少句聲收聲好啲咯。係呢度聊咁我就冇辦法，我腳力同你重落去啦，只可以。咁打啦，打鋪單挑切磋下啫，幾難啊！就唔同你打喎，你繼續聊啊！喂，最好屌埋添啊！最好屌埋添啊！打混血定小 B 啊？係啊，打混血定小老 B 啊！咁權威，喂權威哥，你揀一個啊！你揀一個。小老 B。好啊，咁你叫下先啊。不過算啦，人哋嗰兩隻戰神應該唔得閒同你啲細人物單嘅。係咯，但係配咩？你太細啊！你未至於同人哋單。即係你唔敢啦，咁唔係啊，其實你地位最低嘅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其實你冇料做乜扮四挑？你唔信你問阿喵姐小老 B 有幾難打？咁你叫佢先，咁你又叫小老 B，你自己講出嚟嘅，你自己講嘅，你唔好嘈啦，你連我都打贏，你唔好嘈啊！你連之神都打，你可以翻去咁賴啦。其實你都唔係勁過涼茶幾多個咋？喂，咁你咁勁啊嘛？你話你咁勁啊嘛？拉到涼茶幾多個頭？拉到涼茶幾多個頭？12、13、12、13、12、13咁你咪唔機啊？咁你翻去飲奶啊？你可以。你打咩？同埋我想講阿地獄打單挑。阿地獄打單挑係唔係啊？阿地獄打單挑係卡點9嚟嘅。我一定係卡點9啦，我唔係永遠都卡同一個位嘅。你永遠卡同一個位，你同我打，你之前同我打，你都係打輸俾我，我20比14。但係你永遠都係卡同一個位嘅喎，你永遠都係卡人哋前邊，你唔會喐嘅喎。我係你唔想問阿之神，我同佢打，我係向後拉嘅，我係向後拉俾佢出嚟嘅。好似你咁咧，一係只係卡同一個點，再唔係就係卡同一個點，你得依兩樣嘅啫，一係卡同一個點，一係卡同一個點，都係依兩樣。牆啦，蜜炸雞個卡門口，你屋企個牆咪照樣拉你10幾20個頭，咁你唔講佢？佢唔係喎，佢蜜炸雞唔係喎，蜜炸雞係衝嗰啲嚟嘅喎，蜜炸雞係會衝嗰啲嚟嘅喎。咪又係喺嗰個位卡，喺你屋企埲牆。佢唔係喺嗰個位卡喎，人哋就算喺嗰個位企喺度咧，佢等你復活完個無敵時間冇咗，佢就會衝過嚟嘅咯喎。咁唔係，咁佢冇卡一個位喎，佢唔係一直卡個位，佢有衝過嘅喎。你話係啊係啊。喂，佢衝過叫卡點啊？咁你連冇衝過，你呢啲咪叫狗咯？係咪可以咁講啊？咁我話係就喺，咁人哋真係冇卡點啊嘛。咁我講事實啫嘛。喂，如果你話蜜炸雞卡點啊嘛，咁你而家同佢打單挑啊？你話蜜炸雞卡點啊嘛，你而家同佢打單挑啊？我都想睇下幾卡點咯，自己打自己練嘅就陣間。冇面嘅係你，陣間人哋卡，你話人哋卡點冇面嘅係你，唔係我。蜜炸雞都拉我成蜜炸雞都拉我差唔多成10個頭，你打得過去你飲奶啊！我打得過佢。你啱啱先話你打得過去，你嚟啊表演下啊！地獄你話睇下你咁有實力，你連小老 B 都打贏，咁你應該打得過蜜炸雞啊！咁嗱聲啦。但係你好似打唔贏我喎，你話你有蜜炸雞一半實力，但係你好似打唔贏我。
係啊，你好似都打咁我叫你出嚟14打，分叫你出嚟打， 14分你又唔肯唔係啊出嚟打。其實地獄同阿梁茶打就拉到10幾個，但係如果係計同我打嘅話咧，阿梁茶係爭阿地獄兩個頭嘅咋。如果計地獄你幾指啊？地獄你幾指啊？關你咩事？好似4指但係3指4、3指，你佢用平板好似6指，佢用中一平板好似6四指打指，但係好兩個快。小六二指，你好唔好意思啊？仲要係中一嘅小朋友，仲要係我二指你都打唔贏，你好唔好意思啊？仲要係依度有人係我話推介大家讀呢間學校。嗱，我講真話咋，去啊去啊你去啊，好中一四好讀嘅。指都打唔贏我小六二指啊！你好唔好意思冇4講出嚟啊？指啊，鬼有4指啊，得個3字啫嘛都係。就算打唔嗰時贏咪你啫，就好似叫你出嚟打6指上裝 B 啊，6指上裝 B 啊。你睇過我鍵位啊？小晴晴嘈乜嘢啫？你望下你嗰個我睇過你鍵位咪6指咯。你話你你之前先同我，喂，你之前同我講話你平板打6指啊，你收皮啊，你唔好做人啦。點打6指啊？我平板手機同一個鍵位嚟嘅喎，都係踎得仔喺你之前同我講話你左上角嘅。唔打手機，你打平板噶，你飲奶啊，唔好做人啦，不如你做平板鬼去啊。我平板都係踎得仔喺左上鍵嘅，你可以睇你想裝 B 啊睇過嘛？你想裝 B 啫嘛？你都冇打過手機。機，你打個平板，平板個畫面大啲先打到嘅，嗰個指法冇得裝 B 啊！你想裝 B 就講你話點啦。啊點啊？你話點啊點啊？你話點啊點啊？你話點啊點啊？啱啊，唔係啊，因為其實你俾我鬧到老羞啊嘛，你心情一類人嚟嘅，心情都成日都俾我鬧到老羞，我都明白你俾我鬧到老羞有幾辛苦，咁我都無能為力㗎，你咁樣俾我鬧到老羞，係你撩皮先，咁我冇理由會有你繼續撩咯，你知道你撩皮你預咗俾我屌㗎啦，你知㗎，你知你預咗俾我鬧㗎。OK。你識咗我差唔多成1、2年，你知啊？你知我上次試計搞到某個細佬掉爆部手機啊嘛，你知㗎？我冇心，冇心。嗱，我都知邊個掉爆部手機，佢翻咗嚟啊。其實咧，阿地獄咧，佢唔使裝啊，佢點裝都係打唔贏。其實根本唔係啊，上唔使裝。佢點裝個地位都係最細㗎，喺涼茶面前就大啲咯。不過真正嚟講嘅話，涼茶嘅地位係大過地獄嘅，差唔多。涼茶唔敢搏啫嘛，因為地獄會話唔俾手冊佢啊嘛。咁地獄即係有威脅過人哋啦。咁係啦，即係地獄成日同埋地獄都話生好友同我哋一樣，但係佢嘅生好友佢唔係佢生好友唔係咯，多講啦。電池得返25%，快啲充電啦！即係得係有撩人哋嗰啲，我未同你計啊，地獄。唔好煩啊！呢度打唔打機㗎？快轉圖啦！打嘅話就單挑啊打。憑咩要同你打？你人機嚟嘅喎。又點啊？又要單挑先可以喺度打機啊？你都幾搞笑㗎。唔係咯，你咪搞針對啊？你咪搞針對啊？揾人同你搞啊？咪咯，唔見你同阿涼茶講，唔見你同阿麥我都話咗，我同佢我都話咗你唔係啊，喂，在座各打先得啦。位，原來咧要單挑打得贏佢先可以喺度打㗎，咁我哋逐個同佢打單挑係有人喎。喺呢度有人唔妥你啊！幫你講緊好説話，你同我打鋪我哋啦。一人一個同佢打單挑啊！我哋一人一個同佢打單挑啊！唔係嗰個唔妥我，唔係我知邊個唔妥我啊？有2個人唔妥我㗎，佢一直都講緊某個人唔妥我，點知其實係佢唔妥我，去逼人哋做嗰啲嘢啫嘛。嗰個人唔使自認啊！